點整啊？扣啦，扣邊啊？個扣到邊度㗎？扣到邊度啊？扣落紅色嗰度啊嘛。坐啲先啦，坐啲先。哦。真係係啦，坐啲先，坐正啲先。係啦，坐正啲先。係啦，冇錯啦。Good 嘅，坐，靠嚟，Seatbelt。啦啦隊，係啦啦隊啊！睇出嚟做。跟住咧？夠啦！你邊度咁大隻啊？拉咁做。係啊，咁開心㗎？咁開心嘅咩？好啦，唔會俾啊，唔會俾佢，拉俾佢啊！佢哋兩個興玩眯埋㗎，搞笑。唔出聲啊？係啊，你咪喺個廁所度眯埋到門後邊，唔出聲啊！你要入咗去揾佢先，咁樣笑啊！阿妹有陣時候頂唔順就行出嚟咯，撩我哋咯，撩我入去咯，設計好似陷阱咁樣設計我入去咯。好啦，到妹妹坐試下，妹妹得唔得？妹妹試過未啊？哎呀！好啦，點啊？你學識㗎啦，睇咗咁多次。OK， 跟住點啊？掹筆個啊？掹掹啊！揾個扣扣咧，係啦，掹。掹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喘晒氣啊，掹到大佬，喘晒氣啊！姐姐幫佢啊，幫妹妹手啊，係恰佢啊，係啦，幫佢綁啊。你揾到咩啊？哦喂，小心，細妹忍住家姐。哇！你忍住細妹啊嘛，細妹整親啊！唔好踢佢啊！唔好踢佢。小心啊！妹妹炒咩啊？你拉邊啊你？